咁今次投票結果啦，就係以大概60-40呢個 percentage 咧，就去否決咗嘅。咁6大州入邊，亦都係冇一個州係成功通過。Hello， 大家好，我係 Kenny。咁啊，今日呢條片嘅題材啦，就比較新鮮啦，因為呢類型嘅題材啦，我係第一次拍嘅。咁因為個 topic 啦，其實有少少 controversial 咁樣啦。咁 but anyway 啦，即係都想同大家分享下，所以今日就打開部相機就拍呢條片，同大家講下咁樣啦。咁今日啦就係10月14號，一個對澳洲人非常重要嘅日子，亦都可以話係一個影響深遠嘅日子。咁如果各位觀眾朋友喺澳洲嘅話啦，咁或者你都會知道今日就係澳洲公投嘅日子啦。咁今次公投呢個項目呢，我哋就係叫 The Voice。咁無啦啦做乜要公投呢？咁其實呢單嘢呢，就係工黨搞出嚟嘅。Anthony Albanese went to the federal election promising to act on it, saying this is about respecting their wishes. And together we can embrace the Uluru Statement from the Heart。 咁先同大家講下呢個故事啦，點解會無啦啦有呢個公投嘅出現呢？咁話說我哋而家嘅總理 Anthony Albanese， 咁就喺2022年嗰陣，我唔記得佢係即係拉票嗰陣時宣佈啊，定係佢當選嗰陣時候宣佈呢，就話承諾會實行呢個叫 Uluru Statement from the Heart。咁呢個咁嘅 statement 啦，其實就係澳洲 Aboriginal 嘅領袖啦，佢哋喺2017年聯合發布嘅宣言嚟嘅。咁就係話要求提出修改澳洲嘅憲法，就喺憲法入邊承認 Aboriginal and Torres Strait Islander 為澳洲嘅原住民。咁同埋喺國會設立一個新嘅機構叫 The Voice。咁呢個 The Voice 咧就會喺國會進行一個 consultation 嘅工作，喺所有關於 Aboriginal 嘅事務就向國會就發表意見，提出建議咁樣嘅，咁從而去提高澳洲 Aboriginal 喺澳洲嘅代表性。咁但係呢個係佢哋希望想做啫，即係但係你澳洲都算係一個民主國家，咁你要修改憲法嘅咧，就唔係話有阿爺時候何一句話修改就修改，冇呢樣嘢嘅。如果要想修改憲法嘅話咧，就要進行公投。That's why 我哋今日就係要對呢樣嘢去進行公投咁樣啦。咁你可能聽到，好複雜喎，咁即係點樣啊？即係由2017年又2022年咁樣，即係個 storyline 好亂喎。再簡單啲嚟講啦，今次公投嘅目的咧，就係去決定我哋俾唔俾 Aboriginal 去入國會。咁我而家咧就未投票嘅，咁所以咧而家要雜臨出去投票先啦。咁好啦，咁我哋依家唔好講咁多，我哋依家就即刻出門口去投票啦。我哋好啦，而家就嚟到屋企附近呢個投票場啦。你可以見到咧，都幾人山人海咁樣嘅。咁而家咧就要入到去呢度入邊投票啦。嗱，咁見到啦，到兩邊啦，一邊就係 yes， 一邊就係 no 咁樣嘅。咁呢度咧就好似唔知有冇話法例規定，就好似喺呢啲投票場入邊咧就唔可以話拉票咁樣嗰啲咁樣嘅，但係你就唔可以話 physically 就拉人去一邊，跟住洗人落就叫人投乜嘢投乜嘢咁樣咯。好啦，咁我依家入咗去投咗票先啦，等我。咁喺投票站啦，就投完票啦，咁就選擇等多2日，等埋個 result 出咗咧，就再同大家繼續講下呢個 topic 咁樣嘅。咁所以今次公投啦，過程係非常之簡單嘅。咁正常總理選舉啊，都話要你將啲候選人排喺1、2、3、4咁樣嘅。咁但係今次咧，就只係問你一個問題嘅啫。A proposed law to alter the constitution to recognise the first peoples of Australia by establishing an Aboriginal and Torres Strait Islander voice. Do you approve this proposed alteration？ 咁所以其實只係一個 yes/no question 嚟嘅啫。咁同埋佢喺你張投票紙嗰度啦，佢唔係要你剔，要你
真係寫 yes no 落張紙嗰度嘅。咁喺我表態同大家分享我到底係 yes 定 no 之前啦，咁就同大家分享下今次呢個公投嘅結果先啦。咁我哋澳洲呢度啦，要通過一個公投嘅話呢，其實我哋有一個叫 double majority 嘅準則嚟嘅。咁乜嘢叫 double majority 呢？有兩個條件，第一個條件就係話澳洲全體贊成嘅票數要高過50%，呢個此其一。第二個條件就係話澳洲6個州入邊，包括 New South Wales、Victoria、WA、Queensland、南澳同埋 Tasmania， 喺呢6個州入邊，你要有4個州以上贊成票數都係要高過50%，呢個就係所謂嘅第二個條件啦。咁所以你要通過晒呢兩個條件咧，先可以叫pass 一個公投咁樣嘅。咁你可能問啦，喂，咁Canberra 同埋北澳呢？咁其實呢兩個地方呢，就唔係納入澳洲6大洲入邊嘅，咁所以佢哋嘅票數只會計入去澳洲整體 general 嘅票數嘅。咁佢哋過唔過50% 嘅話呢，其實對個結果唔會話有太大嘅影響嘅。咁所以喺澳洲 pass 一個公投嘅話呢，其實佢個 standard 都 set 得幾高下嘅，所以要通過都唔容易嘅。咁今次投票結果啦，就其實可以話係一面倒嘅，即係澳洲全體票數啦，就係以大概60對40呢個 percentage 咧，就去否決咗嘅。咁6大洲入邊，亦都係冇一個州係成功通過。Queensland 甚至以近乎70對30嘅 percentage 係否決咗嘅。咁所以從投票結果嚟睇啦，今次即係呢個叫反應啦，都算係一個幾強烈嘅一個 no 嚟嘅。咁如果大家喺過去個半月啦，你人在澳洲嘅話啦，咁其實都應該會聽到或者睇到好多唔同嘅意見 ，yes 同 no 都有佢哋各自自己嘅立場咁樣嘅。咁我自己係一個 no， 唔係簡單嘅 no， 我係一個 big no。咁點解我會話係一個 big no 呢？咁我其實自己個角色係有啲尷尬嘅，因為我自己就做環境評估啦，咁成日喺工作上都會遇到好多呢啲保護 Aboriginal heritage 嘅問題咁樣嘅，咁所以即係我公司啦，以我所知係好多同事都係投 yes 嘅，咁但係我就即係唔會話好大聲咁樣話我自己係投 no 咁樣啦。咁我個人覺得啦，成個 campaign 佢個 intention 係好嘅，即係政府係想俾 Aboriginal 佢哋 enforce 翻自己嘅問題。咁跟住投 yes 嗰班人啦，即係成日都話啊 Aboriginal 唔夠支援啊，就業啊、讀書等等各樣嘢都唔夠支援啊，即係大家要投 yes 去俾佢哋入國會，咁所以佢哋有多啲支援咁樣嘅。咁其實我覺得呢樣嘢好矛盾嘅。Aboriginal 支援呢樣嘢就其實係政府嘅工作，係佢哋而家就應該要做嘅工作，就唔係話等班 Aboriginal 入咗國會之後先開始展開對 Aboriginal 支援嘅工作咁樣嘅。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唔 make sense， 我覺得係一個少少誤導群眾嘅一個 message 嚟咯。又或者可能根本即係政府嗰班牟利去無視 Aboriginal 呢個問題，即係呢個 issue 上邊就成日話我唔夠支援咁樣嘅。如果佢哋選擇無視嘅話，你班 Aboriginal 入咗國會，佢哋依然都係一樣會繼續無視你嘅。咁所以呢個 The Voice 啦，入到去啦，其實只係一個 consultation 嘅工作，佢哋冇權去攞funding啊，冇權去制定任何法律啦，係完全冇嘅，只係單單一個 consultation 嘅工作。咁所以佢哋入到去啦 ，propose 啲嘢咁樣啦，佢哋要 propose 呢個法案咁樣嘅。咁同樣都係要照舊規矩，即係都係要經過國會去投票，跟住然後睇下你啲投票數，睇下你通過定反對咁樣嘅。咁所以喺表面睇啦，我只係覺得政府係求其叫做開個職位俾你，塞你班人入去，但係實際上喺過程上呢，我係睇唔到有啲咩大分別咯。而且我亦都睇唔到 Aboriginal 入咗去國會嘅話，佢哋嘅支援會因為咁樣而多咗咯，所以簡單啲嚟講就係多嚿魚啦。
咁同埋澳洲 Aboriginal 好多噶嘛，佢有好多唔同嘅種族，每個種族都有佢哋自己唔同嘅需求。咁所以我認為對 Aboriginal 嘅 support 係應該 focus 喺 local level，唔係 federal level 嗰方面咯。咁所以呢兩個會係我主要投 no 嘅原因啦。咁同埋有一樣嘢，工黨政府係好蠱惑嘅，即係佢哋喺搞呢個 campaign 嗰陣時啦。即係不斷叫你投 yes 嘅，咁但係問題就係話佢哋叫你投 yes 嘅理據就只係不斷去重複 no 嘅唔好，就冇好強調我投咗 yes 成個campaign 成個澳洲社會有啲咩好處，或者對 Aboriginal 有啲咩好處咁樣嘅，佢冇好強調去講呢樣嘢，即係好似你去買餸咁樣，淨係話隔離檔口啲菜唔好，但係又冇話你自己啲菜有幾靚有幾新鮮咁樣，你做唔到呢樣嘢，你冇用嘅喎，即係你啲菜都係賣唔到出去嘅喎，咁所以佢就成個 campaign 不斷係咁重複 no 嘅唔好。但係就冇講到 yes 自己有幾好咁咯。再者，你開咗個 department 啦，即係又要攞我哋啲納稅人嘅錢去 run 啦。咁你班人入咗去，一年要用幾多錢呢？冇講喎，乜嘢 plan 都冇講喎，淨係話呢個 The Voice 係會做 consultation 嘅工作。咁言下之意，咁即係你要 cut 第二度嘅 budget 去 run 呢個所謂毫無意義嘅部門啦。係咪？咁是否嫌我哋交嘅稅唔夠多呢？咁都仲要去嘥一啲好無謂嘅錢去搞呢啲咁嘅嘢嘅。咁所以今次否決咗呢個 The Voice，我就唔會話係澳洲人去無視呢個歷史，去無視 Aboriginal 嘅存在。即係咁樣講，歷史係唔會改變嘅，發生咗嘅就發生咗，你唔會話因為咁樣而去否定咗，即係 Aboriginal 係澳洲嘅原住民咁樣嘅，即係我覺得就唔會咯。但係今次 campaign 出嚟嗰個 no 啦，係反映咗政府嘅 planning 係做得非常非常非常之唔好，即係佢冇辦法去說服到人哋去投 yes 啊，又唔知今次嘥咗幾多錢去搞呢個 campaign 去賣廣告咁樣啦，預期去搞壇咁嘅嘢真係將啲錢用落啲真係實際啲去幫助 Aboriginal in a local level， 就唔係去搞呢個所謂咁嘅公投咁樣啦。咁所以啦，工黨咧就真係冇嘢好搞嘅，我覺得垃垃雜雜咁樣又喺度收錢，又喺度唔做嘢咁樣嘅。咁 anyway 啦，咁唔知大家對呢樣嘢有啲咩睇法咧？就歡迎大家喺留言嗰度我哋一齊討論下咁樣啦。咁好啦，咁我今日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第一次拍呢啲少少政治色彩嘅 topic 啦，咁盡量保持我自己嘅立場中立咁樣啦嚇。咁希望大家中意呢類型嘅影片咁樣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嘅影片咧，就記得俾個 like 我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開埋個鐘仔。咁我哋下條片再見，係咁，拜拜。